Hello，大家好，我中原地產嘅 Vincent 啊。咁今日咧同大家嚟到呢個堅尼地城睇一個錦興大廈 A 單位，實用面積就326尺，兩房間隔。我而家身處單位上面咁同大家簡單介紹下。咁咧首先由大門口入到嚟咧，我哋望一望右手邊先。咁右手邊咧就採用咗一個開放式嘅廚房設計啦。咁咧業主咧已經幫呢個單位做咗一啲裝修噶啦。咁收納空間同備餐區嘅空間都算充足嘅。咁啲位置咧已經空位咧已經配置咗一啲嘅基本嘅家電㗎啦。咁嚟到客飯廳嘅部分啦，方正都容易擺放傢俬嘅。咁右手邊呢度大家就可以放個電視櫃喺度啦。咁而呢邊咧就會望翻去南面嘅樓景同山景為主嘅。咁呢度最大嘅賣點咧就係步行去堅尼地城港鐵站咧，只需要2分鐘左右就可以啦。樓下咧就已經係有晒巴士站同電車站，交通非常方便嘅。民生設施下邊已經齊晒㗎啦，基本上3、4條街之內咧，你諗到嘅都應有盡有。咁我就唔一一細講啦。咁再嚟到呢個，我哋睇下洗手間嘅部分先。咁業主就將洗衣機嘅部分擺咗呢個位置啦。咁大家可以因應嘅自己需要，睇下點樣再配置呢個地方都可以嘅。洗手間咧就 keep 得乾淨企理啦，都可以睇埋洗手間嘅景觀。洗手間會望到少少嘅海景。咁最後睇埋2間睡房嘅部分啦。咁我哋睇咗左手邊呢間先。咁呢間咧你見到放咗張雙人床之餘咧，左手邊其實大家都可以做一啲到頂嘅衣櫃，或者放一啲雜物櫃喺度都可以嘅。而且咧同樣地咧都係會望到少少嘅海景。咁呢個步行去出邊咧，咁就大概3分鐘左右啦，會有個共享空間嘅，同埋海濱長廊嘅。咁有陣時想超下去行去嗰度吹吹海風都唔錯，同埋嗰度可以放狗嘅，溫馨提示。好，再睇埋另外呢間睡房嘅部分啦。咁呢邊業主就放咗單人床啦。咁右手邊呢度嘅空間咧，可以放張書台之類都空間，仲有得放張凳喺度嘅，我估。咁而呢邊咧就會同客飯廳嘅景觀相約啦。咁大家都可以見到，其實呢度已經望到個港鐵站㗎啦。現時咧呢個單位咧已經有鎖匙㗎啦。如果大家想預約睇呢個單位，或者有任何疑問同查詢，歡迎大家隨時致電或者 WhatsApp 俾我。拜拜。